學識三個字，人人都係老壽星。第一個字就係靜，心態平和後呢，好多疾病呢都能治癒。心靜落嚟呢，好多道理都係可以諗通嘅。心靈嘅平靜，佢係一種強大嘅力量，又能夠治癒身體每一個生病嘅細胞。第二呢，就係笑，古語都有話，笑一笑十年少，愁一愁白了頭。呢一句說話呢，知道嘅人就好多啦，但係能夠做得到嘅就好少。所謂一笑泯恩仇，一笑解千愁。人少咗，心胸就寬，格局就大。人嘅一生呢，總係有各種各樣嘅煩惱，煩惱呢就日日都有嘅，不減自然無。嗱，心若計較，煩惱便糾結不斷；心若看淡，煩惱便自然走開。人間三千事，淡然一笑間。痛苦同快樂，完全係取決於你嘅內心。再唔順嘅生活，笑着也是過，喊着也是過。再重嘅擔子，笑着也是飄，喊着也是挑。經常微笑嘅人，世界亦都會愛上他。第三個字呢，就係容。當你學識對細佬哥寬容，煩惱就少咗；當你學識對伴侶寬容，嘈交就少咗；當你對小事寬容，瑣碎嘅事就少咗；當你對世界都寬容，脾氣就少咗。覺得八姑講得啱嘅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轉發俾更多嘅人睇啊！